Wish 大家好，原來今日叉燒飯盒時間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啦。咁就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頻道？之前其實都有分享過幾次呢一個叫做Gundam Universe 嘅一個嘅高達玩具嘅一個系列啦。咁之前都分享過呢一個嘅兩隻嘅巴巴托斯同埋呢一個嘅 E8嘅。咁冇錯，今日咧都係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嘅 Gundam Universe 嘅。咁佢今次咧就咁其實呢個系列咁，其實之前呢一個嘅評價都真係講得唔好聽，出10隻裏邊可能得1-2隻個評價會比較好少少，大部分個評價都偏差啦。尤其是個造型，先唔講造型，佢嗰個嘅可動，其實嗰啲各方面比較都好差嘅，令到咧其實佢呢一個即係佢呢一個叫做系列啦，其實出咗幾年之後，佢已經好快將已經呢一個嘅一啲喺先前出嘅幾部嘅一個嘅高達啊呢啲 MS 咧，佢已經出呢一個嘅 Review 版咁嘅版本嘅。咁佢喺上一彈咧就出咗呢一個嘅艾比安同埋呢一個嘅 Wing Zero 咁嘅樣啦。不過咧嗰陣時我就因為我自己，大家如果可能望到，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呢個 Metal Robot 雲嘅呢一個嘅艾比安同埋 Wing Zero 嚟嘅，所以我就冇買嗰陣時嗰兩隻啦。咁今次咧佢第二期咧，佢呢一個即係開始出 release 即係第二期咧，佢就出咗呢一個嘅元祖啦，呢一個RX-782同埋呢一個神高達 review 同埋呢個巴巴托斯嘅第4形態 review 嘅，冇錯啦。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呢兩個，先就係呢一個嘅神高達嘅 review 同埋呢一個嘅巴巴托斯嘅 review 版本嘅。咁我今次係諗住會係分2期咁去同大家分享，咁今次咧先會想同大家分享呢個神高達先咁樣嘅。咁巴巴托斯亦都係其實主要收嘅原因就係因為我之前係收咗呢一個嘅狼王同埋呢一個天狼星啦，咁今次只係順便收埋呢個第4形態咁嘅樣嘅啫。咁呢一個嘅神高達啦，就主要其實係因為其實我自己係一直都想要隻神高達咁嘅樣嘅，咁就因為佢Robot 雲都好耐啦，咁佢又冇出呢一個叫做 Metal Robot 雲咁嘅樣啦。跟住佢前排佢嗰陣時有公佈隻，其實呢隻嘢係同嗰陣時同隻 Metal Build 係差唔多時期公佈嘅。不過就 Metal Build 嗰陣時，因為我頭2期搶唔到啦，然後第3期因為佢日本呢邊佢會變成抽選，咁嗰陣時就叫做或者後尾就冇買到呢一個嘅Metal Build 啦，或者叫做買唔到呢個嘅 Metal Build 嘅神高達啦。之前就而家諗翻起，其實佢之後都好似都幾多問題下咁嘅樣啦。咁呢個就另外一回事啦。所以嗰陣時咧就係同時期公佈嘅時候咧，就係見到呢一隻嘢嗰陣時候就諗住買呢一個嘅Gundam Universe，尤其是佢，因為其實佢之前出個舊版係我自己覺得個舊版真係好 Q 核突咯，個整體個比例各方面隻腳又肥又剩。不過個新版嗰陣時睇個官圖就幾靚嘅，就諗住買咧。而且佢嗰陣時日本啦好神奇，佢新版呢一隻咧公佈咧，佢竟然 Gundam Universe係炒起晒，間鋪頭都話賣晒嘅咯。即係開訂個訂額全部係訂晒。上一次發生啲咁嘅事應該係已經係狼王嘅時候嘅事嚟嘅。咁佢今次就係呢一個神高達發生啲咁嘅事啦，咁就都好神奇嘅。咁就咁就準備開箱啦，唔同大家分享嘅。咁開箱之前啦，咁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咁我哋就事不宜遲，Gundam No Fight Ready Go！ 係咁打開咗之後咧，入邊就係當然我哋嘅 Shin Goto Gundam 呢個嘅神高達啦，哇！即係同上次嗰隻比，哇！完全兩個世界。今次呢隻，哇！佢真係一陣間會再講，但係佢真係佢以神高達嗰一個嘅外形啦，然後再加翻一個佢自己佢一啲嘅少少一個叫做呢個叫做細緻刻畫啦，出嚟個感覺係幾靚嘅。尤其是因為其實神高達佢個年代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砌過嗰個年代嘅模型啦。其實嗰個年代嘅模型好多時都會加好多自己一啲嘅細緻刻畫線喺度嘅。咁今次佢亦都好有翻嗰種嘅感覺啦。咁整體嚟講嘅話，雖然我而家冇滲線啦，其實滲完線之後出嚟個感覺會更加唔錯嘅。咁可以睇一睇佢呢個嘅配件先啦。咁喺配件上面啦，首先我哋當然會見到佢呢一個嘅腰間嗰度掛嘅2把一個嘅激光劍啦。然後呢2個嘅激光劍當然都有佢呢一個有激光劍印嘅時候一個樣啦。咁個激光劍印佢今次亦都係個劍印，佢唔係話一個普通一個嘅向前一個嘅普通一個激光劍嘅樣啦，佢都有做翻一個嘅刀印個樣出嚟嘅。佢亦都唔係齋刀印啦，佢又做翻一個少少一個叫做激光噴射出嚟一個嘅樣嚟嘅。不過就始終就係一個嘅 Gundam Universe 啦，佢塗裝都係一個好簡單一個嘅叫做金屬粉紅就算啦咁嘅樣嚟嘅。咁又俾2把啦。
然後就都會有呢一啲嘅手型喺度啦。例如話呢一個嘅佢哋最中意做嘅嗰個，嗰個嘅係咪應該咁做咧？嘅一個嘅動作嘅時候係一個嘅手掌嘅手型啦。然後同埋呢一個嘅揸劍嘅時候嘅手型啦。同埋我哋最緊要嘅 God Finger 嘅時候嘅呢個嘅手型嘅，偏呢個爆熱神掌，哇！咁同埋咧，佢今次有呢一個開心口嘅時候咧，佢哋係靠呢一個嘅換件嚟做呢一個嘅開心口呢一個嘅特效啦。咁佢就所以係會有一個嘅另一個嘅心口配件嘅。咁最後亦都會佢會俾咗一個嘅俾你去連呢一個嘅雲 stay 用嘅一個嘅叫做 adapter 咁嘅樣嘅。咁大概配件就會係咁嘅樣嘅。咁我哋就去睇我哋嘅片本體。偏咁就到我哋嘅神高達，哇！即係首先第一個嘅感覺就係佢整體嚟講個造型真係好哇，同之前嗰個比係完全係兩個世界。之前嗰隻真係哇，又醜又腳又肥，哇！真係真心頂唔順嘅嗰種感覺嘅時候，佢就哇呢一隻。佢整體個比例係其實都幾靚下嘅，就真係上身就係一個嘅叫做比較 strong 嘅一個 body 啦，然後去到下身呢咁就去到腳嘅時候佢就慢慢收翻瘦咁嘅樣。佢呢一種嘅比例真係其實我係似之前有幾個嘅叫做我唔記得應該都係啲高達類型嘅開真都有講過呢一種嘅比例其實係當你如果例如去做一啲動作嘅時候，尤其再影相咧出嚟嗰個感覺會更加有嗰種嘅躍動感，出嚟個感覺係更加靚嘅。佢真係哇！佢呢一個超型。不過我自己嚟講就我唔知係我嘅錯覺定係點咧，我係覺得佢正面睇佢係有少少大頭嘅感覺咯。就我唔知佢頸短定係真係個頭可能有少少闊嘅感覺啦。不過如果你係有少少側面望佢咧，你就會見到哇超型啊！所以就真係如果個可能塊面收削翻少少，再尖銳翻少少咁，整體嗰個嘅感覺會更加 perfect 咁嘅樣咯。咁佢其實其他嗰個嘅感覺都唔差咁，佢就真係一如呢一個嘅 Gundam Universe 嘅系列啦，佢就會做咗一啲好多佢自己一啲嘅叫做話細緻刻畫同埋一啲嘅黑線刻畫喺度嚟嘅，咁出咗好多一啲其實都整體嚟講都好多呢一啲嘅黑線喺度啦。咁佢其實你可以望到佢心口各方面一啲嘅造型都係做一個嘅少少一個嘅叫做arrange 喺度，有少少一個嘅調整喺度嘅。不過佢就好拿捏到佢嗰種叫做神高達，就係一個喺圓滑嘅地方，例如話腳啊各方面嘅地方其實好圓滑嘅，但係佢一啲規格地方佢亦都係好起角嘅一個嘅感覺咧，佢係有做到出嚟嘅。咁各方面例如話身後呢啲就係一啲起角型啦，然後去到腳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好圓滑啊，呢個位置都係一啲好圓滑嘅地方，呢啲咁嘅，我覺得呢一點係做得幾唔錯嘅。咁最後嚟講，其實今次我自己係個人係真係會俾幾高分下嘅。咁係呢一個各方面嚟講啦，喺呢個 gimmick 上嚟講，咁佢啱啱亦都講過，佢就係呢一個身後呢一個啦，打開佢就會有呢一個嘅咁佢始終 Gundam Universe 佢就唔會俾透明件，你亦都唔會有呢一個 King of Heart 嘅呢一個嘅標誌入邊嘅，不過佢就有還原到你心口嗰粒嘅叫做呢個核心咁嘅樣啦。咁就係要變嗰陣時，就係將呢個件啦換啱嗰個嘅上去就可以㗎啦。呢一個令我諗起以前話呢一個嘅 SD 嘅神高達都係呢一個嘅叫做 gimmick 咁嘅樣嚟嘅，咁就有少少一個回味童年咁嘅感覺。不過咧佢就今次佢個嘅飛機啦就當然其實我指大家其實都唔會點期待玩佢哋閃光阿神嗰隻嘅飛機仔嘅，所以佢今次其實佢都冇話特別去做翻嗰個嘅飛機出嚟啦咁樣。今次個飛機仔咧就係其實佢就冇還原翻成個飛機仔個嘅變形各方面出嚟嘅，咁就直接其實有一個嘅 build 一個形態出嚟啦，所以佢就唔會呢一個係有一個任何一個嘅可動喺度嘅。不過佢就亦就會由翻一個嘅少少一個嘅叫做可以彎嘅一個嘅可動啦，同埋照樣呢一個當然可以自己俾大家開一個嘅感覺嘅，咁亦都唔會話叫做開完之後即刻跌翻落嚟啦，咁佢都仲會有少少一個嘅阻力喺度嘅，認為其實佢嗰個叫做設計都仲未叫做好鬆咁嘅樣，咁基本上個感覺就係咁嘅樣啦。咁就我哋可以試一試佢呢一個嘅叫做可動啦，因為其實今次換咗叫做呢一個嘅 renew 呢一個嘅骨架，其實大家都會
除咗造型之外，都會係比較重視翻佢究竟個可動同以前相比有叫做變咗幾多咁嘅樣噶嘛。咁我哋就可以試一試佢呢個嘅可動嘅。咁我哋可以先試下佢呢一個嘅頭嘅可動先啦。咁佢頭嘅呢一個嘅可動啦，咁基本上就因為其實佢係一個雙波形關節嘅設計嚟嘅，咁就唔會話一個嘅好差一個。咁到呢個手啦，咁就基本上上脈都可以做到咁多嘅。咁呢一個手腕嘅彎曲都可以去到咁多啦。不過啱啱其實都有試過就係大家都知道神咧，例如話 opening 嗰陣時，佢都會有一個叫做叉腰一個動作啦。咁啱啱都試過，其實佢就呢一隻係理論上係做唔到叉腰呢個動作嘅。就算佢呢一個嘅，先唔講佢呢一個嘅肩胛有冇擋住咧，就算呢個肩胛冇擋住，佢嘅手最多都係去到咁樣嘅啫，咁就做唔到呢一個嘅叉腰動作嘅。咁到呢一個嘅腰啦，咁腰佢今次係多翻一個嘅關節喺度嘅，咁我哋都可以喐一喐佢啦。咁向前可以去到咁多啦，向後都係去到咁多嘅，咁就可以有一個少少一個微弱嘅一個左右喐動啦。然後到隻腳啦，咁佢呢兩度會有兩個嘅叫做肩胛喺度、裙胛喺度啦，所以佢個腳其實就最多可以屈到咁多啦。然後向上向前啦，向後啦。向後都係，即係如果唔係話直後係斜後嘅話，可以咁多啦。因為其實個直後都會有一個嘅裙胛擋住喺度嘅。跟住到呢一個嘅腳嘅彎曲啦，反而佢腳嘅彎曲其實就因為佢嗰個嘅腳嗰個叫做大腿嗰個夾啦，其實佢就都始終會頂住個關節喺度，所以佢個腳嗰個嘅彎曲就真係唔係咁高嘅啫。呢一個其實就一如既往係 Universe 嘅一個嘅詬病嚟嘅。咁就去到呢一個嘅腳腕啦，都整體嚟講還好嘅。咁就基本上一啲叫做大幅度少少一個嘅動作，都會比以前嗰隻係可以擺到出嚟啦，同埋嗰個嘅擺出嚟之餘嗰個嘅動感個感覺都會係比以前嗰個好咁嘅樣咯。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可以，例如話去取代到，例如話 Robot 雲啊，或者係即係嗰類型嘅，例如話 RG 啊嗰啲，或者 HG 嗰啲又未去到嗰個咁嘅程度嘅可動咁嘅樣咯，咁就咁但係佢今次呢一個嘅神高達嘅可動就會係咁嘅樣嘅。咁我哋咧就可以簡單評一評分啦。咁我哋可以就幫呢個嘅神高達做一個少少一個嘅評分啦。咁我大概自己嘅評分就係咁嘅樣咁做。咁我自己嚟講，就真係其實係幾中意佢嘅造型嚟嘅，所以我自己嚟講個造型，我自己會俾呢一個10分裏邊嘅7分啦。佢真係其實雖然話係做咗好多一個嘅 arrange 喺度啦，但係佢攞神高達個感覺攞得幾唔錯嘅。咁就雖然未話去到一個叫做真係好高檔嘅一個嘅 class 嗰啲，會有好多一啲真係好細緻好細嘅雕刻啦。不過佢出嚟個感覺叫做係幾唔錯一個嘅感覺，亦都真係其實比之前嗰隻進步咗幾多嘅，自己覺得係。咁喺呢個塗裝嚟講啦，塗裝其實啱啱我都冇點講，係因為其實佢個塗裝真係冇乜特別嘢好講啦。佢主要嚟講，佢嗰個嘅紅色同藍色都係一個嘅成型色嚟嘅。咁白色各方面嘅地方就係一個叫做好似噴咗陣燒光咁嘅感覺啦。然後金色或者啲金屬色各方面就會係一個塗裝咁嘅樣嚟嘅。咁就我自己嚟講就真係俾10分裏邊嘅5.5分啦。咁不過 Gundam Universe 就係一個咁嘅感覺啦。通常就真係塗裝真係我會覺得你自己去再喺佢上面再加塗裝會更加靚嘅一個感覺咯。因為其實佢好多例如話一啲叫做背後一啲嘅，例如話噴射器啊各方面，其實佢都唔會有一個嘅細緻塗裝喺度嘅。咁嗰啲嘢就可能真係要等玩家自己去加咁嘅一個感覺嚟嘅。不過就平有平玩咁嘅樣咯。咁到呢一個嘅可換度嚟講啦，咁可換度嚟講佢個嘅可動雖然未去到話可以叫做高可動啦，不過就比之前嗰隻真係進步咗嘅。咁亦都叫做擺得下叫做神高達一啲嘅動作啦，唔會話之前嗰隻擺下喺度腳板都掂唔到地咁嘅樣，就唔會嘅。咁就不過就都係例如話好似叉腰啊各方面一啲高難度動作，佢都係未去做到咁嘅樣咯。咁同埋個叫做配件各方面其實都未叫做好夠啦。例如話你連神高達個環啊各方面都冇咁嘅樣咯。咁到呢個 CP 值嚟講啦，咁今次其實個定價就定價係呢一個嘅4004 yen 啦。咁就
佢係小可嚟講係呢排 Gundam Universe 唔係一出就即刻冧價冧到天嗰啲嘅嗰幾隻咁嘅樣嚟嘅，咁就個價應該都唔係冧得咁勁嘅樣嚟嘅，甚至分分鐘冇冧到都未定，至少日本呢邊係未冧嘅個價係。咁就我自己嚟講，我覺得佢係如果你有舊版嘅 Robot 雲嘅話，你就唔需要買呢隻咯，或者如果你有新版嘅 Metal Build 亦都唔需要買呢隻咯。但係如果你假設係你有 HG 嘅話，我自己個人覺得係呢一隻係靚過 HG 嗰個嘅造型嘅，或者 MG 係MG 都好 N 年前啦，咁就唔好講 MG 啦。不過 RG 就唔係見仁見智咁嘅樣嘅，咁就叫做呢一個價錢呢一隻就我自己覺得係幾唔錯嘅一個嘅選擇嚟嘅，咁就你可以買嚟叫做自己去再玩自己嘅風格咁嘅樣咯，咁就我自己就俾10分裏邊嘅6.5分咁嘅樣嘅，咁但係佢今年嘅評分就係咁嘅樣啦，咁就唔知大家對呢一個嘅神高達呢個 Gundam Universe 嘅 Video 會有啲咩嘅感覺啦，咁有啲咩感覺亦都喺呢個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今日翻嚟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 enjoy 呢段片，亦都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咁我哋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